尖沙咀乳鴿、尖沙咀魚翅、尖沙咀燒鵝。佢係香港為數不多酒樓裏邊可以俯瞰成個維港之外，點心係全手工嘅。我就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嚟到尖沙咀試一試喺香港酒樓食一餐飯要幾錢。我哋而家嚟呢間咧喺呢個18樓，成層樓都係佢哋。哇！一出嚟就係人哋呢度咯，好多人啊！我的天啊！突然間分唔清呢度係廣州定係香港。Hello， 歡迎光臨，一位係呢邊啦。請問你哋喺香港幾多間店？有4間分店。呢個位係我哋㗎。你望下，喂，哇，好靚啊！喺度真係你可以望到成個維港啊！晚黑係咪先可以坐出邊㗎？係啊，但係唔提供飲食，俾人哋 hea 下睇下景嘅啫。幫我影咗相啊！佢好似嗰啲姐姐咁樣影，係咪好靚㗎？係啊，真係哇！咁樣坐喺度食飯，好有感覺啊！我哋今日係星期一，工作日同埋節假嘅價錢係唔同嘅喎。星期六日飲茶係貴啲嘅喺香港嚇，小點30蚊，中點37，大點44，特點50蚊一籠。香港茶位係18蚊一位嘅。咁就灌湯餃、鮑魚燒賣、蝦餃王，仲有啲咩特別出名嘅嚇？叉燒包，我上網睇過就係話佢呢度咧食海鮮又係比較出名嘅。招牌胡椒焗蟹飯啦，368，大概1斤左右一隻啦。有冇咁平啊，哥哥？絕對唔會亂咁嚟嘅。紅燒煲仔翅啊248有3兩係嘛？一位用嘅。咁我哋上一份得㗎啦。好啦，你知唔知佢成間店裏邊最令到我賓至如歸嘅係個乳鴿？佢呢度68蚊隻乳鴿。深圳定係邊度食嘅乳鴿都要58啊！試過。嗱，老實講下喺價錢上邊，佢冇上一次我哋食其他店，即係嚇到半嚿屎頭都飛出嚟嗰種感覺，佢冇咯。最後公佈價錢啊！我望到你，我好想買啊！望到你我就飽咗。我阿媽話：尖沙咀魚翅好靚啊！呢個，咁你知唔知道啊？有啲稱唔起身，哇塞，200幾蚊港紙啊，滿滿都係翅啊！抽筋啊！味道好鮮，我想問佢用嘅係咩翅啊？牙揀啊！我只能夠講你喺香港咁樣嘅價錢揾到咁樣嘅翅嘅話，你真係需要少少技術。多謝我吧。香港乳鴿68蚊隻，石岐人見到啊都噴口水啊！隻乳鴿好嫩，佢唔係我哋廣州人食慣嘅中山乳鴿味，我話俾你聽，佢係一種有燒鵝味嘅乳鴿，好靚啊！軟連嘅陳皮去製作嘅汁㗎嘛。尖沙咀燒馬哥鵝啊，下邊咧就係陳村粉，我哋等佢醃耐啲先，俾欣賞下俾，哇分！屌，又係你食啊！哇！搞實住，佢呢個燒鵝雖然個皮唔係好脆，但係油脂感好好。最主要人哋個汁實在調得太好啦，淡淡嘅陳皮香。佢話佢哋嘅靈魂啊，係下邊呢隻陳村粉啊分。只能講人哋個汁調得真係太好啊！哇！我哋個大嘢嚟啦！哇！好靚啊！呢個好靚啊！分白胡椒蟹炆飯底368。嗱，老實講下，真係唔係路喎呢隻蟹。咁差大隻蟹鉗嘅喎，上次我哋喺廣州食一隻印尼肉蟹都要100幾蚊啊！太蝴蝶啦，胡椒味好香，再加埋佢哋香港人玩調味真係玩到出成100。嗱，梗係咁樣撈落去食，叻住個分仔分啊！原味子呢個餸係100分，完全冇得挑剔。我係完全發夢都冇諗過，我喺香港食海鮮，居然可以俾我揾到仲平過喺廣州食㗎。呢隻蟹無敵好食，佢哋煮得無敵好食。耶！我哋嘅頂先，資金有限啊，啲錢留翻晒嚟食大餸啦。佢哋嘅點心我就叫咗4籠啫，我先試咗叉燒包先啦。哇，好溶啊！包皮真係好鬆。裏邊啲肉醬嗰啲又唔使諗，人哋就玩醬大㗎。係真係喎，我哋爆咗乾葱，跟住攞啲汁煮翻嘅嘛。蠔油嗰真係自己整㗎。係啊。其實佢話係手工，我真係唔係好信。咁係咪預製啊？老實講，我食唔出。咁你食唔出，你又亂咁啊！香港其實而家好多點心咧，即係尤其是連鎖嘅，都係用工場貨搞出嚟嘅。咩叫工場貨啊？有啲就係香港好多預製餸㗎。係有連鎖。哇！咁即係話你哋係僅有嘅10%係全手工嘅點心。咁同我哋廣州有啲唔同啦，我哋廣州90%都係全手工嘅。香港燒賣94蚊，雖然喺廣州嘅話可以食到一籠啦，但係人哋嘅鮑魚係咁大隻嘅喎。人哋香港哪怕係一隻咁樣嘅細包仔，都做得好好味，又入味又爽。呢個燒賣真係做得好，你一啖落去嗰種冬菇肉香味，完全飛出嚟嘅。香港灌湯餃，
它裡面係什麼鬼啊？都很特別喎。大菜咯，咩叫大即係煮大菜糕嗰啲大菜啊！食起身嘅話，我以為佢係蘿蔔沙沙地嘅感覺咯，唔錯呢個。阿姐，我公佈我呢餐幾錢啊？8個餸1326蚊港紙，係有服務費120蚊嘅，都係嗰句見仁見智，但係每一樣嘢都可以食得出佢同你住嘅嗰個城市嗰種差別啊！咁可唔可以問一問咧？喺香港擺酒一圍要幾多錢最平6000零7000蚊。有冇咁平啊？姐6000零各位，呢一個就係佢哋最平嗰婚宴套餐啊嚇，9688咧係可以打折打到去6000幾蚊嘅，你自己覺得6000幾蚊抵唔抵啦？啱啱我問咗啊，喺度可以俾人求婚㗎，做乜啊你啊？又播網我個性騷擾啊！啲錢。